Hello， 大家好。依家係早上9點鐘啊。今日去咩啊？去兼職啊，接咗一個 job 啊，兼職。陣間要揸車揸30幾分鐘先至到目的地。今日呢個執咧就係、即係書面上咧就係話10點到4點，即係早上10點到下午4點。但係我睇過上面啲即係嗰啲任務啦，之前啲人完成任務之後咧要咩噶嘛？要寫低啊 document 啊嗰啲嘢噶嘛。即係今日做咗啲乜嘢？幾點鐘到達目的地？幾點鐘然後離開目的地咁樣？咁就多數都係2點零鐘就返屋企噶啦。今日勁大風啊，風吹得好犀利。準備上高速，過埠咧一般避免不了上高速嘅。哇！準備上高速啊，4米啊，South 15嗬，15號公路。上高速啦，導航顯示咧要10米先到啊，唔係10米先到，10米出高速嘅，喺1號口嗰度，仲有3.8米啊，距離個1號出口啊。1號出口啊！我頭先一個唔覺意咧，咁就選擇咗個錯誤個分支。因為頭先喺個1號出口嗰度有幾個分支啊，2、3個。咁啊喺快速嘅個快速嘅情況之下咧，咁我就選擇錯咗，咁啊又要兜圈兜翻翻嚟，咁就又重新選擇。去到目的地應該都有10點噶啦。嚟之前咧，咁就諗到咧好複雜噶啦個路線，估唔到咧，實際上比想象中更加複雜，好複雜啊！所以好多人唔中意過嚟呢邊啊，上班啊，好複雜啊！我以後我唔接呢邊個嘢個汁啦，兜轉，左轉右轉，真係我都提早出門噶啦，而家去咗已經大半個鐘啦，仲未到。明知故犯啊！真係我真係唔爭氣。為咗嗰幾十蚊，如果6個鐘就100多啲，如果4個鐘呢就70幾蚊，你睇下啦。哎呀，真係啊，嘥晒油費，嘥晒心機。來到了，但是要找那個門牌號。
終於揾到，幾點鐘啊？10點12分，喺度等緊佢去廁所。啱啱洗咗幾個碗啊，杯啊碟啊，唔知佢有冇心洗呢？洗衣機、乾衣機，好多垃圾啊！準備收工，係啊，4個鐘咋，唔係6個鐘。佢哋本嚟已經搞錯咗，我就認為佢哋知道係4個鐘，但係佢公司咧可能就唔記得改咯，改嗰個工作表啦。Hello, cute dog. Thank you. 哦，係啊，返屋企啦，依家差唔多2點鐘啦。咁嗰個老太太佢話：完成啲嘢，完成任務，咁你可以走啦。我 OK 啦，走就走啦。橫掂都餓啦，依家返屋企煮嘢食。